Hello， 係大家好，係我而家喺Surfers Paradise 吉珍去拍片啊！我等緊 information 即係開門 show 落嚟山啦嗰日有影少少，但係嗰日好大風，好彩今日冇俾風，我 show 俾大家睇啦，睇下。Okay, ready? Okay， 由呢度開始啊！呢個樓好高，我機都唔大，唔緊要啦，我想有相啊，睇相啊。OK， 依家呢個就係 Surfer 嘅天頭啦。依家應該唔係佢哋嘅旺季，可能 weekday 嘅關係啦，唔係講好多人。最重要嘅係唔係好大風，我喜歡啊。OK 啦，幾靚㗎個水啊，嚟啦！